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dreas， 歡迎收睇機師爸爸嘅 channel。咁之前post 咗幾段片啦，有啲朋友睇完之後呢，話想我 review 下啲車喎。咁所以呢，今日就有少少唔同，就唔會整嘢食，咁就趁帶個仔出去呢，就講下架車啦。我哋去邊度啊？今日西澳婆做咩啊？踩單車。好啦，咁我哋出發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OK。咁熟悉我嘅朋友都知道，其實我係中意揸跑車噶啦。我仲記得當初識我老婆嗰陣時，同佢講話，我寧願揸兩架車都唔會揸7人車嘅。我仲話一定要 keep 翻，至少 keep 翻一架棍波車添。點不知而家棍波車就賣咗啦，點不知轉咗呢架7人車。咁有啲朋友可能會話，點解唔揀架7人嘅 SUV 呢？其實我都有考慮過嘅。嗰陣時都睇過啲中價嘅7人 SUV 嘅，譬如 Volvo 啊，或者係福士啊呢啲咁嘅牌子。不過之後咧去咗試車咧，就發覺揸起上嚟又唔係真係咁好揸，又冇7人車咁實用喎。咁我計過條數，就如果我要買架咁嘅 SUV， 我賣咗我架仿跑車，再要補幾廿萬先至買到，倒不如我就買多一架平啲嘅7人車，咁就 keep 兩架車仲好啦。咁其實我最後肯買7人車咧，其中一個最大嘅原因就係試到呢架 Stepwagon。呢個 Stepwagon 其實有咩特別？我係會考慮咧，最緊要就係佢 drivetrain 嘅。咁首先講下佢副計先啦。咁呢個 Stepwagon 咧，佢係用到 1.5 渦輪增壓嘅引擎啦。咁有咩好處咧？咁第一就係慳排費、慳油，但係最緊要就係因為佢渦輪增壓，只要個電腦改少少咧，個馬力咧都爭好遠嘅可以。咁我改咗之後咧，個馬力去到200匹左右啦。但最緊要咧係個扭力，變咗喺啲燈位啊、要爬頭啊嘅情況下咧，就好舒服啦。咁個 drivetrain 另外一樣嘢係吸引到我就係咧，佢個波箱喎。咁呢架 Stepwagon 咧，佢用到係一個 CVT 無段變速嘅波箱啦。大家玩開車嘅人聽到 CVT 無段變速，一定係冇晒胃口啦。咁其實我試落咧呢架咧個 CVT 又唔錯喎。第一佢就冇嗰隻好似橡筋拉下拉下個問題啦。第二咧，佢最過癮嘅地方咧係有加減波喎。仲要係咧，當你拍去 S 波段嗰陣時咧，佢個加減波咧就唔會自己跳翻去 D 嘅。好多仿跑車都做唔到呢個效果㗎。咁變咗我揸開棍波呢啲人咧，就可以 keep 翻波段咧，有幾過癮嘅。佢個反應咧可以媲美到一般嘅雙離合器嘅波箱嘅喎，變咗有陣時揸啲山路啊，有陣時爬頭嗰陣時啊，拖住個波揸咧都幾過癮嘅。咁同埋咧，真係要讚一讚 Honda 咧做前驅車嘅技術嘅。咁有玩開車嘅朋友就一定有聽過 Civic Type R 啊，或者係 Integra Type R 噶啦。咁但係估唔到咧 ，Honda 連呢啲咁嘅7人車咧，都冇忽視佢個操控性嘅。咁記得有一次揸上大帽山，有少少微雨啦，架車咧喺啲彎裏邊咧冇推頭不勒子咧，個尾咧仲識得跟住走喎，真係幾過癮嘅喎。嗰下真係嚇咗一跳。咁講完駕駛嘅性能方面咧，不如講下實用啲嘅嘢啦。咁呢架 Stepwagon 咧，佢7個位嘅設計咧，變咗中間咧係可以好輕易咧行到去後邊嘅。咁有陣時譬如停咗車啦，咁啲細路仔喺後邊有問題啊，要幫手啊，咁好輕易咧，唔使開門咧，都可以由前面去到後面嘅。另外咧，全嘅車咧都好多唔同嘅勾嘅喎。咁平時買餸啊，或者係有細路仔嗰啲袋咧，就好多地方可以勾住，唔會揸車嗰陣時啷嚟啷去啦。咁另外最正嘅地方就係佢有電趟門啦，加埋個車身咁高咧，擺啲小朋友上個 BB 凳度真係容易好多嘅。咁講完我對呢架車中意嘅地方啦，不如講下唔中意嘅地方啦。有一個失望嘅地方咧，就係呢架車最後嗰排咧係冇 ISOFIX 嘅噃。咁變咗咧，某啲 BB 凳啊或者 child seat 咧就係擺唔落最後面嗰行咯。咁變咗有陣時坐位嘅安排咧就冇咁 flexible 啦。咁咧最後一樣嘢咧就係咧，呢架車佢裏邊啲 seat 位咧係比較窄身啲嘅。咁不過咧有好同有唔好啦。佢啲 seat 位窄身啲，坐得冇咁舒服，但係咧變咗擺嘢嘅空間咧就比較多啲。嗰啲腳嗰啲位咧擺好多雜物都 OK 嘅。
咁講 Stepwagon 就梗係要講下佢對 Waku Waku Door。Waku Waku Door 啦。咁咧呢對 Waku Waku Door 咧，除咗開門嗰個位方便之外咧，其實擺嘢都比較方便喎。普通七人車嗰啲門咧向上開啦，變咗咧有陣時執啲嘢落去咧，好易就跌翻出嚟。但係因為咧用呢對 Waku Waku Door，你見咧我攝好多嘢喺裏邊咧，都唔會驚跌出嚟，好方便嘅喎。咁我哋而家去踩單車啦，好嗎？OK，let's go。我哋買咗食咯，好嗎？好啊！食咩好啊？漢堡包。要咩漢堡包啊？魚漢堡包。魚柳包係咪啊？豬柳蛋。咩漢堡包？魚漢堡包。豬柳漢堡包。OK，飲乜嘢？飲豬手。OK，very good。咁而家疫情嘅時候咧，帶住小朋友咧都好少出街食啦。咁呢啲七人車有度方便就係咧，喺架車上面食咧都好舒服㗎喎。中唔中意喺架車度食嘢啊？中意。食咩啊？你喺度？漢堡包。因為咧佢個位又可以褪前褪後啦，之後咧又有個台仔喎，變咗佢哋咧喺自己喺度食嘢咧都好方便㗎。好啦，食一啖嚟睇下啦。你攞唔攞到個 juice 啊？係喎，自己可以攞到嘢飲喎。咁變咗咧，我哋一家大細通常咧喺架車裏邊食嘢咧就安全又開心啦，係咪啊？咁咧，大家如果係喜歡呢段片嘅咧，就俾個 like 啦。如果想睇多啲我哋嘅片咧，就 subscribe 啦。如果想我哋講下第二啲產品，或者係對於今日講嘅 Stepwagon 有咩疑問咧，請大家喺下邊留言啦。咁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講拜拜啦，好唔好啊？拜拜。拜拜。